多謝你哋收聽靈修 DT 4.0，一個每一日同你一齊成長嘅頻道啊！我係你嘅靈修主播 Vivian， 唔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broadcast 同埋 YouTube channel 喎。你嘅支持就係我哋製作呢個節目嘅最大動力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靈修 DT 4.0同埋 JV 嘅時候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係星期三啦。而靈修嘅部分咧，就係路加福音第11章嘅。咁我諗大家都會好熟悉路加福音第11章咧，喺開頭嘅部分裏邊就係講關於主禱文，關於點樣禱告嘅。咁咧，但係我咧就想今日同你哋咧係睇成章嘅聖經，係睇11章嘅全章。咁喺呢一章嘅裏邊咧，我想大家去留意兩個嘅重點嘅。一個重點咧就係有關於神嘅降臨，神嘅國究竟係咩回事？神嘅國嘅降臨係會點樣呢？第二啦，就係咧神國嘅降臨要喺我哋嘅中間嘅時候，我哋嘅生命有啲乜嘢要準備呢？喺呢度講，喺一開始門徒問耶穌應該要點樣嚟到禱告嘅時候，咁大家好熟悉呢個嘅主禱文嘅，但係我哋都再讀一次，好冇？我們在天上嘅父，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，願你嘅國降臨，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們日用的飲食，天天賜給我們，免我們的債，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，不叫我們遇見試探，救我們脫離兇惡。喺呢一度嘅經文裏邊呢，我哋睇到主禱文所有嘅禱告嘅方向裏邊，一開始就係願上帝嘅國嚟到降臨，願上帝嘅旨意行喺地上，如同行喺天上一樣。所有嘅出發點呢，都係指向神，都係咧嚟到貼近上帝嘅心意。每一樣嘢咧係只係單單嘅為自己嚟到出發嘅喎。咁我哋可以再去自己再去反省，就係當我哋禱告嘅時候，我哋嘅方向究竟係點樣呢？而並且喺呢一度引申到另外一個嘅鏡頭一轉嘅時候，就講點樣嚟到情詞迫切嚟到禱告，點樣咧讓禱告嚟到蒙應允。因為當我哋咧向主嚟到求嘅時候咧，就必得着。我哋要對啱啊！我哋要對準神嘅心意啊！我哋咧要認真咁樣嚟到去求啊！但係記住，前面嘅前提就係我哋唔係向為自己求啊！我哋唔係以自己為出發點，我哋要明白究竟神嘅國、神嘅心意係點樣。於是向主嚟到求嘅時候，而呢一度咧，佢就講到究竟神嘅國嘅臨在會係點樣咧？神嘅國裏邊咧就係咧鬼都要被趕出嚟嘅。因為呢度講第20節，佢話靠神嘅力量嚟到趕鬼，咁就講緊我若靠神的能力趕鬼，這就是神嘅國臨到你們了。係啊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咧好多時我哋嘅禱告嘅出發點，我哋都會睇得好單一啊，好自我嘅中心，好淨係為我哋自己想要嘅嚟到求。但係呢度經文再一次提醒我哋啊，我哋係求嘅時候係求神嘅國喺我哋嘅中間啊，並且我哋要知道神嘅國臨在嘅時候會有啲咩發生，鬼會被趕出嚟嘅，神嘅治權喺呢個地上面更加嘅。當我哋後邊睇到嘅時候，咦？咁其實趕完鬼之後，咁個鬼又會再走翻嚟喎。咁耶穌又再責備嗰班嘅法利賽人，佢哋咧冇去悔改啊！喺呢個邪惡嘅世代咧，佢哋只係着重咧外邊嘅潔淨，而冇裏邊真實嘅潔淨，裏邊充滿咗污穢同埋罪惡。我哋就睇到喺呢一度，耶穌想講俾我哋聽係想講啲乜嘢嘢咧？就係講到神嘅國臨在喺邊一個地方啊？臨在喺我哋嘅中間。但係我哋生命中間，我哋就要知道嘅就係我哋有一個潔淨嘅生命，我哋嚟到同神嚟到對齊，預備好我哋自己嚟到讓神嚟到使用我哋，讓神嘅國咧臨在喺我哋嘅中間，唔係淨係做喺外邊嘅嘢。唔係着重於外表嘅潔淨，而我哋裏邊充滿咗污穢。咁我哋要點做呢？
返去前嘅部分，第1至第4節。當我哋禱告嘅時候，我哋嘅出發點係咪自己呢？當我哋禱告嘅時候，係咪求主嚟到改變我哋嘅心呢？係咪咧求主嘅旨意咧臨到喺我哋嘅裏邊，越係去貼近神嘅心呢？弟兄姊妹，如果我哋越係願意貼近神嘅心，神嘅國願意臨在喺度啊，神就嘅大能，佢嘅治權就進入我哋嘅裏邊，我哋就會發現，我哋越係少將自己卑微，我哋越係能夠謙卑自己，而唔係事事都以自己嚟到出發，事事都以自己嘅想法嚟到出發，神嘅國就會嚟到我哋嘅中間，讓我哋去體會，讓我哋去明白神嘅心啊！弟兄姊妹，今日呢個嘅經文真係成為我哋好好嘅幫助，去省察我哋，讓我哋調整我哋嗰個嘅禱告嘅出發點，調整我哋生命裏邊唔係淨係得外邊潔淨，而裏邊冇潔淨。如果唔係，就好似咧趕咗個鬼走嘅時候，打掃乾淨啦，但係我哋裏邊咧冇明白上帝嘅話，我哋冇好好讓上帝治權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以致嗰個鬼再入嚟嗰個人嘅生命裏邊，變得比之前更慘啦。今日讓我哋一齊嚟到禱告啊！求主光照我哋，幫助我哋，讓我哋不斷嘅嚟到禱告，不斷嘅嚟到學習，讓神呢嘅治權喺我哋嘅裏邊，讓神嘅心意喺我哋生命裏邊咧能夠成就。我哋一同嚟到禱告，真愛主，感謝讚美你，多謝你，你喺我哋裏邊咧光照我哋，俾我哋睇到咧，原來我哋係好自我中心啊，俾我哋睇到咧，我哋好自私啊，我哋嘅禱告好多時嘅出發點，我哋淨係為咗自己嘅好處，但係我哋冇去貼近你嘅心意。主啊，今日你再提醒我哋，讓我哋每一次都係禱告嘅時候，都係將我哋嘅心意嚟到放低，讓你嘅心意放喺我哋裏邊，更多讓你嘅心意喺我哋放喺我哋裏邊，幫助我哋貼近你嘅心，更明白你，亦都讓我哋咧打掃乾淨我哋嘅內心啊！讓主啊歡迎你住喺我哋嘅中間，感謝你，讓我哋越明白你，主啊讓越知道你，以致主啊讓你嘅國咧喺地上邊能夠彰顯，就喺我哋嘅生命裏邊能夠彰顯。多謝你，祝福我哋，聽我哋喺你面前嘅祈禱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弟兄姊妹，祝福你哋，拜拜。